中意望海景嘅朋友咧，可以睇過嚟。嗱，呢個咧就係180度無遮擋嘅一個海景啦。樓下咧就係佢嘅一個珠海情侶路著名嘅旅遊景點，嗰邊咧情侶北路。咁咧呢邊咧就係呢個珠海嘅大劇院港珠澳大橋啦。景觀係非常之靚啊！樓下咧就係美麗灣沙灘啦。呢個咧253平方，只做咗2房2個套間，非常之誇張啊！最誇張咧就係呢個食飯嘅地方，廚房加埋食飯嘅地方。嗱，一邊食飯一邊咧望住海景，非常之靚仔啊！呢個跟住咧，我哋再過嚟睇一睇，單呢個會客廳咧就已經50-60個平方啦。呢度咧仲有一間房嘅啊！呢個咧係專推專戶嘅呢個，又做咗2個套間。呢個套間咧，嗱可以過嚟睇下，直接可以望到珠海嘅一個鳳凰山嘅，非常之靚仔啊！珠海鳳凰山，仲有一個衣帽間嘅呢邊。最重要咧就係呢個主人房啦。呢個主人房先係叫做真正嘅一個豪華啊！哇，你可以見到嘛，270度嘅一個採光啊！非常之靚仔，咁咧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浴室啦，乾濕分離嘅。我屋企咧，浴缸呢度就可以望到珠海嘅大劇院，呢邊咧就係呢個衣帽間，後邊咧就係望到成個珠海嘅一個鳳凰山脈啦，非常之靚仔啊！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評論區留言，我發詳細啲資料俾你，多謝晒。